城巴近期再有一批歐盟4型嘅 M5 和500巴士復出，吸引到唔少嘅巴士迷注意啊！巴士迷都好踴躍咁樣去乘搭同埋拍攝呢一批巴士。回想起2022年，因為新冠疫情導致乘客量大減，當時新巴城巴就將所有嘅歐盟4型 M5 和500巴士停牌。相隔3年，去到2025年4月，呢架前新巴嘅513獲得一個重新嘅機會。城巴安排咗呢架巴士重新出牌，早期咧都淨係做路線訓練嘅，並未有載客嘅。直到5月份，呢架巴士再次被安排投入服務。因為現時歐盟4型嘅巴士咧喺一般情況下只可以行走途經非低排區嘅路線啦。唔知道大家有冇印象啦？呢架巴士喺復出嘅第一日咧就係行走82號線。喺復出嘅初期咧，呢架巴士仍然保留住前新巴嘅車身塗裝，並冇披上任何嘅廣告。接住落嚟有一段時間，呢架巴士近乎每一日都係行走110號線啦，來往筲箕灣同埋尖沙咀。呢一日帶大家嚟到北角，眼前見到嘅5513正在行走110號線啦。佢埋完琴行街嘅巴士站上落客之後呢，就離開呢個站啦。過埋呢兩支燈就會右轉出去糖水道，之後上東區走廊直入紅隧。另一日喺渣華道北角碼頭嘅巴士站對出呢，一樣係見到呢架5513行走110號線嘅。巴士埋完琴行街之後呢，下一個站就會去到電照街。5513曾經有一段短時間呢，披上咗以白色為底色嘅全車身廣告啊，而呢個廣告嘅主題呢，就係海德園啊，係一個樓盤廣告嚟嘅。除咗頭先提及嘅5513啦，城巴喺2025年5月陸續都仲有其他嘅歐盟4型 M5 和500巴士復出。同5513差唔多時期復出嘅巴士咧，就包括8110、8111同埋8112啊。其後再有8113、8126同8123。現時如果喺東區見到呢幾架歐4巴士咧，我相信佢哋絕大多數嘅時間都係行走85號線啦，因為歐4巴士唔可以駛入低排放區啊嘛，所以可以行走嘅路線呢就非常有限啦。東區似乎冇咩路線可以俾呢批歐4巴士行走啊，除咗頭先提及過嘅82、85、110，我相信仲有8X、82X、106、606、682同694等等。如果大家仲諗到有啲咩路線呢，歡迎喺下低留言話俾我知。除咗東區路線呢，呢批歐4巴士都比較活躍於喺南區路線嘅。喺我眼前嘅呢一架8111，呢日嚟到裕港灣，佢正在行走107號線前往華貴。107呢條路線往華貴方向途經景隆街，往九龍灣方向途經堅拿道西，所以呢條路線並冇踩入銅鑼灣嘅低排放區。照咁樣講，107呢條路線應該成日可以派歐4巴士行走嘅，但係事實上又唔係咁，因為107要同72互跳啊，而72呢條路線呢又會踩中銅鑼灣嘅低排放區，我諗係派車嗰方面唔方便咯。咁我想影到或者坐到呢批巴士行走南區嘅路線呢，仲有咩選擇呢？小龍就推介一個好地方俾大家啦，大家可以多啲嚟到中環交易廣場呢一度啊，因為70同埋70P 呢條路線呢，近乎每日都會見到歐4巴士行走嘅。今日就帶大家嚟到中環交易廣場啦，喺我眼前有一架8110正在行走70號線。相隔冇幾耐，見到8113行走70P， 轉個頭佢就跳返70號線啦。所以呢，而家喺我眼前就見到有連續2班歐4巴士啦，而我就選擇上咗8110。當8110到達咗華貴巴士總站之後呢，就 C 牌走啦。
唔知係咪黐返出去中環交易廣場再開呢？喺冇幾耐之後呢，8113都返到嚟巴士總站啦。等我揾個靚位去影一影呢架車先。最後總算揾到個靚位影相。今日一次過滿足晒影車同埋坐車嘅2個願望。下一集繼續帶大家去全香港唔同嘅地方尋找歐4巴士。鍾意呢條影片嘅，請你記得訂閱、留言、讚好、分享。我係小熊車長，我嘅頻道係小熊影視。下條影片再見，拜拜。